個黑色咩？你驚唔驚呢個夾你咧？我夾開你咯。驚唔驚啊？唔知你好多嘢㗎。你試下做咩啊？你又好叻嘅，陣間又話乜又話乜，好多嘢話嘅你啊！我話你啫，我話你㗎。你話我啊？係啊。點解要話我啊？因為你講咗好耐啦。嚇？你講咗好耐，因為呢幅相係我同你，你同我。你唔講嘢嘅，我仲唔理你㗎。你唔講嘢我就理你咯。我唔知你講乜嘢。你中唔中意玩呢個咧？呢個咩嘢啊？呢個？因為求你嘅，你中唔中意玩啊？你個媽咪係邊個啊？嗯？你個媽咪係邊個啊？我個媽咪啊？係啊。我個媽咪喺度好遠好遠啊，喺美國啊。你嘅媽咪喺你嘅33樓嗰度啊？係咯，係啊。喺33樓嗰度啊，你媽咪。33樓係啊，喺美國33樓。33樓就喺呢度咯。呢度咩？係啊。哦，唔係美國。美國喺嗰度。美國喺嗰個山嗰度咯。係咯，美國喺個山嗰度咯。你明唔明啊？係咯。呢度唔係生果，嗰度先係生果。我唔識你咁多嘢嘅，你仲叻過好多人啊！全部人都叻過我啊！嚇？全部人都叻過我，你唔通叻過我咧？我唔叻過你啊！你可能去亞洲學校啦。嚇？你可能去英國學校啊！我唔理你啦。如果你再講多一次，我就唔理你啦。唔同你講。睇下你講嘢幾叻。你唔同我講，全部人都唔可以講。得。唔同你講。唔同你講啦，我唔同你講。我梗係唔同你講，你睇呢幅相係咪你咧？爺爺請俾你喎。你講唔講多謝啊？你講唔講多謝啊？你講唔講多謝？人哋一睇就知道你好聰明㗎啦，睇個衰樣。我錫你啊！因為我嘅個灰色衫，梗係你啦！呢個灰色衫梗係你啦！爸爸唔得閒你啦！爸爸唔得閒嚟啊？你啊！哦。講咗好耐啦，你知唔知道我哋講咗好耐啦？你聽唔到唔明？知唔知道我哋講咗好耐啊？講咗好耐。講咗好耐呢幅相啊！你記唔記得呢幅相嘅你生日？你講啊！唔記得啊，唔知啊。你睇呢幅相啊！你睇你你兩隻手睇。你揸，你睇。你睇下，有嘅。咩㗎？眼瞓啦，睇破啊，風，好忙啊。
快啲擺翻喺嗰度啦！你驚唔驚我嗰啲學生啊？我嗰啲學生好勁㗎，我嗰啲學生。係咩？係啊，哦，可以打人㗎。哇！我嘅學生好勁，我去打你。唔使佢講嘢，唔使佢腦積到腦積到，哎呀不得了啊！唔使佢。唔同你睇呢個幅畫。我睇啦，唔中意同你睇，我唔同你睇。係最好啦，追住佢啦！睇下呢個幅畫係咪好驚？我睇下啦。我俾你睇咯，你用呢個。係啊，唔好阻住又整啦！我瞓覺啦，我要。唔係你夜晚先瞓覺，梗係啦，但係你而家未瞓覺。我係瞓覺啊。要嘅，晏晝要瞓覺啊！你啱啱唔係瞓覺㗎，你夜晚先瞓覺㗎，做咩啊？我可以而家瞓覺啊？都唔可以㗎，啊？唔可以啊！點解唔可以啊？你等夜晚先出去。哦，而家唔可以瞓覺，而家唔可以瞓覺，我要瞓啦。唔可以瞓。邊個夠膽唔俾我瞓啊？我肯定。你瞓啲最好啦。我盲你個眼睛，你行近啲啊！你行近啲呢個，我就盲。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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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佢啲口水鹹嚟㗎，口水鹹啊，no no，你係咪要打？你再講多一次我就打你啦！係啊，要打你飛飛㗎啦！而家你瞓醒啦係嘛？係我瞓醒，你都瞓醒，但你夜晚先瞓覺，但係你12點先瞓。哦，你陣間睇波瞓覺。9點先瞓覺好夜㗎，9、10、11，跟住你食完飯啦？ 12會捉你呀，哈哈哈哈！帶回來，捉佢。個女仔叫咩名？太婆好，我帶咗俾佢啊。佢喐緊，佢嚟緊啊！邊個嚟緊啊？你嘅婆婆，啊？我帶咗俾佢咯。邊個婆婆啊？你嘅婆婆。我個婆婆啊？喂，哎呀，我知婆啦。婆，哎呀，我婆婆，我叫婆婆咩嘢？叫太婆，咩嚟㗎？你有冇喺度啊？有啊。我帶咗俾佢。嗯。你睇下呢個，你兩隻手講。唔同，我會出手。哇！我唔同你講嘢，你搞到12點先。